各位同學你好，我係數學世界潘老師。上一課咧，我哋講咗一啲數字謎嘅嘢，圓圈啊、三角形啊，可以點樣做到一啲數學。咁好多同學都好有興趣喎。咁所以咧，我今堂咧會繼續講一啲有關數字謎嘅數學嚟嘅。咁或者我哋去題目嗰度睇下啦嚇。或者講一講先。好多同學咧就話即係都唔係教我加減乘除啊，或者有啲咩捷徑做數咁樣。但其實咧，數字謎咧係一個喺遊戲方式裡面學到嘅數學嚟嘅。咁因為平時我哋喺學校咁，大家都會發覺咧，學校嘅數學就比較嚴謹一啲嘅，一定要求你識得加減乘除啊、小數份數啊各種嘅嘢。咁但係咧，數字謎咧係令到我哋有數感同埋對數字咧係有興趣嘅。咁唔好話一定要正襟危坐咁先學到嘢啊！遊戲之中學到嘢係更加深刻嘅，好冇？咁睇題目咯喎，做幾題試下，好冇？呢度咧今次嘅數字謎咧就係有英文有中文嘅 EYE 加 ARE 係等於 AREY。咁我哋缺口咧就唔一定係尾、中間或者頭，咁睇下個缺口係乜嘢。今次咧我會睇到個缺口咧就係同學睇唔睇到？等我揀一個顏色先，藍色 OK。就係個 A 字啦，我睇到 A 字。記唔記得之前上一次我講過，我哋一個位加一個位，俾佢擺到最盡都係18。咁即係佢進位咧一定係1，唔會有2嘅進位嘅。咁所以咧今次咧我哋捉到 A 係1，A 係1。咁如果 A 係1，咁 E 會係咩咧？係進位喎，進一個位。咁即係話 E 咧應該係8或者9啦，咁一定係9先會進到位。咁進咗位之後咧 R 就會係0。OK，E 又出咗啦 ，E 出咗，咁即係話呢個 E 兩個 E 都會出咗。咁 Y 係咪8？咁捉到一個 Y，第二個 Y 都係8。咦，頭先我哋已經講咗R 係0，咁好似似乎全部都出到晒啦，係咪？check下啱唔啱？係咪989加109係等於1098？咁咪成立咯，係咪？好啦，第二條呢度咧，畫翻條線先。好啦，大家上學，大家愛學，愛學上大學。好似好複雜，睇下個缺口係乜嘢？同頭先嗰條好似，個愛字應該有個缺口，係咪1字？好啦，寫晒啲愛字係個1字先。OK，咁好啦，最尾嗰度個學字，相同嘅數字加埋又係相同嘅數字，講咩？假如我當個學字係2，2加2會等於4，唔會等於2噶嘛。7加7係咪等於4？唔會又等於7噶嘛。只有一個數就係0加0等於0。OK，咁好啦，學字又出咗，咁仲有乜嘢咧？仲有就係呢個學字出咗，咁呢度都係個0啦。咁即係大字都會跟住出啦，係咪？5加5就等於10進位啊。咁個大字出咗，呢度都個大字都會出咗啦。咁即係個上字就冇得走，應該係4。好啦，處理埋呢度係4，咁個加應該係乜嘢？2同2 ，OK。咁即係話個結果應該試下啱唔啱咯喎？5240加5210係等於10450，係咪？成功。好啦，減數咧就反而咧仲更加要即係對個數嗰個感覺係強啲。好啦 ，AB8B，A9C， 通常都係啦，係咪第一個會應該個 A 應該冇得走啦？係咪個1字？因為佢要借位俾人啊嘛。之後呢度千位呢度先係冇咗啊嘛。好啦 ，A 係1，咁仲有乜嘢缺口可以 A 係1？呢個係1，咁乜嘢減 A 等於8呢？好多同學都話9係咪？9減1咪等於8咯。但係佢要借位喎，因為呢度係要借位，佢先令到一個4位數減個3位數成為一個3位數，所以B 咧反而係一個乜嘢啊？係一個好細嘅數去借位。點解？咦，咁10減1咪9咯。唔好忘記你前邊呢個8咧，都係要問佢借位噶嘛。
所以呢個 B 係0。咁仲有 C， 乜嘢減0減 C？ 咁即係呢度應該係我就咧2。OK，check 下啱唔啱啦？1080減192係咪等於888 ？OK， 第4條咧就 A52B 減 B25A 等於 8CDC。嗱 A 減 B 等於8咧，呢個機會又唔準人借位咧，所以其實呢度咧已經好快出到係9減1係等於8。如果 B 係1嘅話，寫咗佢先。咁 A 呢度 A 都出埋啦，反而都調轉咗。咁所以 C 應該係乜嘢？係咪11減9呢 ？C 應該係2。C 係2。C 係2。咁呢度咧係 D 係12。我曾經借過1俾12。我曾經借過1俾後邊，即係11減5，應該呢度係6。即係啱唔啱啦？9521減1259等於8262。Yes， 嗱成立啦。好啦，呢個係一個乘數，4位數乘一個數，又得返一個4位數。嗱咁所以咧，呢個 A 咧應該係一個唔大嘅數。唔大嘅意思係即係話佢會係1啊、2啊呢啲單位啦嚇。咁如果好啦，我假設呢個係2，呢個係2，咁 D 又唔準我進位，咁即係話呢度咧 M 咧有機會係3或者係4，5就冇機會㗎啦。咁好啦，如果我擺呢度4，4 2 D 係8，咦有機會喎，4乘 D 係8。呢個咪進3去前邊啊？得唔得 ？B 係先 ，D 係8，4乘 C，4乘 C，4 7 28加3，4 7 28 31進3，4 1如4，咦嗱呢度咪7？好啦，check下啱唔啱？2178乘4係咪等於8712？好啦，後邊6、7、8都希望同學自己做嘅，答案係喺最後。咁你 check 下嗱，咁通常咧頭先咧嘅數字謎咧好多時都唔係一次就會走到出嚟嘅啦，我哋要嘗試下先至可以得到個答案嘅，好冇？嗱嚟到呢度再提一提大家，我下次咧會關於講一個9 1 2 3 4 5 6 7 8 9呢個事情嘅，咁或者我哋下次再見啦。在走之前記住訂閱我嘅數學世界潘老師，喺趣味性之中學習數學，OK？